哦 lunch 嚟嘅呢個，有乜嘢㗎？有咩㗎？係唔係爭年啩？我有金平有成嘅喎。舊年啊，佢個籃球係啊，壯年組咧，第一年咧，哦我哋已經話啲聖方濟超大班如果想或者叫煎啊隻蛋可以係嘛？想食煎蛋嘅食煎蛋點知添啦。第二屆就已經好唔好？ 4甲都不入啦。好啊，一陣再落俾你聽啦。好唔係渣咗一樣人腳，係停咗啲人，拜拜。一樣人腳啊，冇渣到。係啊，係啊，我哋都係叫保得住個第2名添㗎，出年都更加難保啊！前方仔即刻，我哋仲話啊超大班啊！呢班老鬼咁好嘢，打緊又打個咁多場，已經即刻。嗱，要踢呢種啊，背手白嘅，你一攞波，我黐埋嚟，係肉貼入去，掂住你，掠你嘅，唔係講嘅。轉唔到身啊嘛。係啦，係講你同你講係講夠乸渣。退休啊！諗下，你咁後生都咁樣，我就話中咗2個手指啫，上次好啦，都係留翻隻手嚟打籃球啊，最主要。你踢啊！嚇？如果你踢啊，因為我踢啊，好過阿昌喎，我覺得。昌有時真係好得人驚。阿昌咧就係我話俾你聽啦，你踢咧，你見到我踢咧，我真係踢救生賽我先至咁搏命。我同我寫字咧，我係唔會咁樣踢嘅，我係好錫身嘅，更加錫身啊！贏嚟做咩啫？嗰啲有隊友踢完大家係散 band 嘅，係啊，我真係得鬼閒同你瞓落去啊，出營啊啲咁嘅嘢啊，撞親我點算？翻唔到工咁樣。唉，我好錫身嘅，阿 Ben 都知啊。4打3你睇下，4打3，快到！反攻攻得好快啊佢。係咯，4打3，仲係4 4打打3 3，啊！仲哇過埋啊！唉，佢咩獨食㗎？咁可以獨食嘅，都咁可以嘅，可以試下嘅。有乜唔可以啊？反正都係啦。所以一隊波最痛苦就係咁樣咯。你好搏命去追，點知輸多2粒？咁你追定唔追啊？攻定唔攻啊？攻又輸多2粒，
11個水緊。哇！唔好理個賽果啊，盤輸嚟打啊，攻啊嗰啲嗰啲。佢有20幾日嗰啲冇氣啊嘛，睇到佢冇錯啦，係啊。佢冇氣啊，冇氣。喐嘅，明明咁耐都仲係3打4，嗰啲人都唔都唔想行啊，大佬。冇錯，全部換曬仔落去，衝咯，同佢打體力咯。所以我哋咧場邊揸 fit 嗰個啊，睇到邊個咁咧就要調佢啦。係㗎。冇俾佢 hea 啊，大佬！我哋最拖延時間啦，用換人拖延時間啦。真係慢慢。冇 hea 啊！真係要靠張琴保住㗎啦。事實咧，打波有體力就一定有數嘅。冇話俾技術你咧都係假。先講體力先啫。目標0比0。睇包都唔攰嘅。係都唔攰，咁曬都唔攰。入晒！嗌先出嚟啲，我就驚好似阿昌嗰啲就係呢啲咁嘅，不過做阿昌好啲嘅。槍咧識驚嘅時候就好啲嘅，佢已經夠強嘅時候死啊，好衰啊！唔穩定咯。快佢一步，你就攞唔到㗎啦。死先退嚟攞。哇！爭啲位都食埋你啊，真係。係啊，頂佢唔到㗎。哇！呢啲真係分邊。好似人哋踢越早嗰啲喎。係咯。即係你呢條一走到過去，佢中間就已經睇到你走啦，跟住一嘢分埋去條邊嘅。仲要攞多落嚟斬埋添。冇啊！唉，7比0。幾靚球場，射身頂。佢落點靚添咩？斬得啱啱好，佢都唔使跳，佢根本企喺度，就俾佢一頂係入，係啱啱好俾落佢個頭頂啊！直情係未逼到佢嘅真功夫出嚟。